小朋友，你有冇見過啲水果直接生喺樹幹上面呢？呢一種水果叫嘉寶果，因為佢嘅果實唔係掛喺樹枝上面，而係好似葡萄咁，一串串趴喺樹幹上面生長，所以好多人都鍾意叫佢做樹葡萄。樹葡萄原產自南美洲，呢次我哋睇到嘅果園就喺廣東嘅東莞。成熟嘅嘉寶果樹可以去到4至到15米，呢個果園嘅樹就係屬於比較細棵嘅。摘一粒熟嘅嘉寶果睇下先，剝開皮，裡面係白色嘅果肉，咬落去個味有少少似山竹，亦都有啲芭樂嘅香味。果肉就唔多，裡面有粒核，核其實係冇毒嘅，不過有啲苦，所以通常就唔食㗎喇。嘉寶果結果之前係咁樣開花㗎，有時一年可以收成好幾次。除咗現摘現食之外，亦都可以整果汁、果醬，或者整成獨特嘅樹葡萄酒。營養上，佢含豐富嘅花青素同維生素 C，好有益㗎。記得 like 呢個短片同多謝收睇，記得 like 呢個短片同埋 subscribe UBB Channel。